好啦，琴日咧就有網友問我就話啊，如果我係做一啲公務員，即係政府出糧，咁我屋企風水係咪唔重要咧？嗱，咁我覺得又你可以咁講，亦都唔可以咁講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做公務員，你住一間揾錢冇咁好嘅屋，咁的確唔會影響你收入嘅。不過可能你支出嗰度咧會容易咧會支出會大翻啲。咁另外就係，咁我哋唔係淨係睇間屋揾唔揾到錢噶嘛，我哋好多時最緊要就係如果譬如人上咗年紀，可能去到中年啦，我哋就會比較謹慎小心去留意自己健康。咁嗰間屋咧，如果你間屋嘅風水係有問題，譬如火炎土燥，或者係乾宮火燒天門、乾宮缺角，或者係坤宮出現一啲問題，咁可能會男主人或者女主人都有問題，咁我哋呢啲都會去睇噶嘛。咁你揾到錢係冇意思嘅，最緊要你身體健康、平平安安，咁啲錢你先袋得安樂噶嘛，係咪？咁嗱，有咩風水上嘅問題，歡迎大家留言俾我，咁我就會喺適當嘅時間啦，可能拍翻片同大家研究研究啦。多謝大家支持。